Hello，各位同學，你哋好。今日黃老師想同你哋做個事後檢討，特別咧就揀咗呢個標點符號嘅部分嚟同你哋做溫習。今日我揀咗4間學校嘅中文試卷，抽咗入面嘅標點符號部分，睇下我哋點樣可以喺下一次考試避免啲錯啊！好多都係可以避免嘅錯嚟噶吓。好，睇咗呢一個同學先，俾人扣咗4分啊！睇下扣啲乜嘢啦。在圖書館裏，嗱呢度呢。應該係要有個停頓嘅吓，學生們正在討論讀書嘅重要性。黃老師咧就想教下你哋，我哋呢度一句句子後面幾時決定寫逗號，幾時決定寫句號嘅呢？黃老師教你哋一個小技巧。如果你唔知一句句子後面寫逗號定句號，你望下呢一句下面嗰句嘅開頭，嗱呢度開頭係寫咩啊？小明啊，小明係下一句嘅新開頭。呢一個新出現嘅角色，喺前一句有冇出現過？如果冇，呢一句就係新一句，代表要寫句號啦。如果呢一個人喺前面嗰句出現過，咁我哋就寫逗號，明唔明？譬如呢度寫住小明，小明呢個人呢，有冇喺前面呢一句出現過？呢度淨係寫學生們討論讀書重要性嘅啫嘛，係咪？小明係新角色嚟㗎，新角色、新人物、新一句開始。就要寫句號啦，得唔得？希望呢個小技巧幫到你哋幾時分用逗號定句號咯噃。繼續睇下啦，我覺得啊，書中自有黃金屋。嗱，呢個同學仔呢，就唔知道呢句諺語係書中自有黃金屋，所以佢嘅引號擺錯位啦，呢個錯得唔抵啦。呢句意思呢，就係講書入面有好多好豐富嘅知識，呢啲知識呢，貴重到好似黃金咁樣啊，係一個諺語嚟嘅，所以應該要引晒書中自有黃金屋呢幾個字噶噃。去到下面呢，都冇乜大問題，嚟到最後啦。呢個寶藏唔記得加開山引號啊？點解寶藏要加開山引號嘅？佢都唔係啲咩特別嘅詞語。嗱，寶藏我哋平時咁樣用呢，就唔使加開山引號嘅。譬如我話海盜揾到咗好多珍貴嘅寶藏，呢度就唔使寫開山引號啦，因為啲海盜揾到嘅係真嘅寶藏嚟噶嘛，係咪？但係睇下呢一句，佢話同學聽完之後呢，都表示期待能夠喺書海揾到更加多嘅寶藏。我哋睇書，打開本書入面係咪真係有啲寶藏喺度噶？唔係噶嘛，呢個只係一個比喻嘅說法嚟噶，所以呢個寶藏就要講緊開山引號啦。佢唔係真係講緊寶物，講緊錢、珍珠呢啲寶藏，佢係講緊知識，得唔得？所以呢個寶藏唔係真正嘅寶藏，代表緊知識，呢度就要加引號咯，得唔得？明唔明白？嗱，再睇多個同學仔，呢個同學仔呢，錯得好唔抵啊！每次考試之前，黃老師都提醒你哋睇下嗰一題幾多分。要寫幾多個標點符號？呢度係一題6分題，代表寫6個標點符號。老師寫得好清楚啦，多寫標點每個扣1分。呢個同學仔寫多咗2個，俾人倒扣翻2分轉頭啊！所以唔該你哋咧，做完標點符號一定要同我數一數自己寫咗幾多個標點，寫唔夠嘅你夾硬揾啲地方塞落去，寫多咗嘅一定要改翻佢，直至到分數符合要求為止啊！吓，呢個同學仔錯啲乜嘢呢？佢除咗寫多之外呢，佢寫多嘅地方好多同學都會錯，就係佢唔識得分轉述句同埋直述句。佢上面呢一句係啱嘅，我對志強講冒號開引號，你借翻嚟呢本書可唔可以俾我睇下？跟住佢又見到個說字咯，又好似上面咁寫個冒號開引號咯。點知原來老師咧設咗個陷阱喺度。呢一題係轉述句嚟噶，因為我哋見到個他字，我哋平時講嘢唔會用他去到代表自己噶嘛，係嘛？志強講嘢點解佢要用他去稱呼自己？佢寫我唔得嘅咩？係嘛？因為呢一個係轉述句咯。志強話佢呢個星期就要還翻本書，所以唔可以借俾我。呢個呢係轉述句，就唔使再寫冒號開引號噶啦，得唔得？如果係直述句，志強話我呢個星期呢就要還翻本書，所以就唔可以借俾你。呢啲呢先至叫直述句，就要寫冒號開引號。小心分呢個直述轉述句啦吓。嗱，再睇多份同學嘅試卷，呢個同學錯嘅地方呢係好多同學都會錯嘅。世界7大奇蹟，唔記得寫開引號、刪引號。幾時要寫開引號、刪引號？我哋點樣分辨一個地方嘅稱號係真係要寫開引號、刪引號呢？嗱，黃老師教你哋睇係呢個幾大。
七大、四大、五大、六大、八大、九大、十大，通常寫得呢啲呢都係好勁嘅稱號嚟㗎啦，就要加開山引號。譬如啲乜嘢啊？譬如呢一個世界七大奇蹟啦，譬如中國四大名著啦，譬如中國四大美人啊、四大才子啊，嗱呢一啲幾大嘅，我哋就要加開山引號㗎啦，知唔知道？好啦，繼續睇埋落去。呢度咧，同學仔寫多咗個逗號。嗱，呢個彷彿係喻詞啊嘛，係咪？喻詞前面我哋一般唔會加逗號㗎。譬如老師像一隻老虎喺度咆哮，係嘛？我哋唔會喺個像字前面加逗號。呢度同樣都係一樣，彷彿前面唔會加逗號嘅，應該係世界七大奇蹟咧，要加開山引號啊嚇。好，再睇多睇啦。哇，呢個同學仔慘啦，又係10分嘅題。被扣咗4分，整整4分喺邊度扣嘅咧？喺呢個第8題嗰度啊！媽媽向我解釋，嗱，解釋咧又係講嘢嘅詞語嚟噶嘛？你哋好多時咧就習慣見到說字先至諗使唔使加冒號開引號。其實除咗說字，好多詞語咧都係代表講嘢咁解噶。譬如解釋啦，譬如辯解啦，譬如辯駁啦，係咪啊？媽媽向我辯駁，弟弟向老師辯駁。呢啲全部都係解講嘢嘅意思，所以你都要見到呢啲詞語嘅時候，諗下佢係咪講緊嘢呢？係嘅話，你都要寫個冒號開引號落去㗎噃。媽媽向我解釋，冒號開引號，解釋啲乜嘢啊？小時偷針，大時偷金。呢個同學呢，知道要寫引號㗎，但係無奈原來呢個引號係喺個引號入面，所以要變成雙引號，佢又咁樣再錯落去啦，係嘛？好啦，呢度都冇錯嘅，繼續去到呢一度啦。嗱，否則呢，佢係咩意思啊？否則我哋口語講呢，即係如果唔係啊嘛，係嘛？否則呢個連接詞呢，你哋留意，佢係前面係用逗號㗎，佢唔係用句號㗎，因為媽媽係未講完呢個小時偷針，大時偷金嘅後果。嗱，佢話咯，呢句嘅意思呢，係細個就要注重品德，及時改正錯誤。如果唔係嘅話，長大就會變得更壞噶啦，係咪啊？如果你呢度寫咗個句號，即係你未講小時偷針，大時偷金嘅後果。否則嘅意思即係如果不是，係嘛？你如果唔係咁做，大個就會變得更加衰噶啦。所以嚴格嚟講，媽媽呢一句係未講完嘅。你哋記住，否則前面呢係寫逗號，而否則後面呢係唔使加逗號。點樣判斷一個連接詞後面要唔要加逗號呢？有時否則後面要加，有時否則後面又唔使加。嗱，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就要望下下面嗰句有冇個新嘅主角出現啦。如果呢度寫住個人物，否則逗號，你長大後就會變得更壞。如果呢度有個你字，有個主語喺度，否則前否則後面呢度就要寫逗號咯。但係呢一句冇啊。所以代表佢係一氣呵成嘅句子，講到底你要及時改正錯誤啊，逗號，否則大個咧就會變得更加衰噶啦，係嘛？冇停頓位嘅，一氣呵成講到尾嘅，就係睇下呢度有冇個主語啦。好嗱，今日黃老師咧就講到呢一度4題嘅考試錯誤嘅地方，呢啲咧都係同學仔用自己嘅血肉之軀，親自喺考試俾人哋扣咗分。再攞翻嚟俾黃老師睇，黃老師綜合完再教翻你哋檢討嘅錯誤嚟噶。所以期望你哋喺下一次考試，如果老師真係出現咗類似嘅問題呢，你哋唔好再好似呢班同學咁樣錯埋同一樣嘅嘢啦，知唔知道？好，今日講到呢度，希望條片係幫到你哋啦，再見，拜拜。